算心中揣着师傅的叮咛，撞破墙的头脑还是没法变聪明。曾经以为学到师傅的本领，却可耻下在江湖中留下一世英名。没想到学做人难过学本领，低头看每个脚印，抬起头去追逐风中的雄鹰。给我风插上风的翅膀，尽情去飞翔。给我泪感受泪的闪亮，苦难的辉煌。给我光带着光的力量，让心去流浪。给我巅峰终点的翅膀，空洞的豪放。我睇你都係放棄啦，為咗寶芝林，為咗大師兄，點辛苦我都唔會放棄。你以為修補翻好佢，阿歡就會翻嚟你身邊啦咩？你都唔好以為同佢結咗婚，做咗佢老婆，佢就永遠都係你嘅。真係辛苦晒你哋啦！咁夜仲整緊啊？係啊，艾麗絲咁勤力，我都要俾心機至得啊。佢講得啱啊，如果有邊隻改唔切嘅話，咁就大件事啦。照我睇，兩隻絲都差唔多整好啦，不如聽日先繼續啦。咁好啦，橫掂我有啲眼瞓，艾麗絲你都早啲休息啦。啊，我唔攰啊，你哋瞓先啦，我想做多陣啊。咁好啦，唔好咁夜啊。好啊，早唞。早唞。早唞。行啦。小月啊，我見到你兩個可以放低成見，一齊為寶芝林盡力，我真係好開心。我對佢本來就冇咩成見，我知道佢嘅個性好倔強，對我又有好多誤會，我以後會盡量遷就佢噶啦。辛苦晒你。你係我丈夫，我嘅一切都係你俾我嘅，幾辛苦我都可以忍受噶。小月啊，你真係我嘅好妻子。艾麗絲始終係你以前嘅未婚妻，雖然你哋兩個有緣無分，但係你哋仲有感情嘅。你以後一定要對佢好啲，多啲照顧下佢啊！你真係唔呷醋啊！我又點會呷醋啊？而且你已經係我嘅丈夫啦嘛。小月，做咩翻轉頭啊？我驚你肚餓啊嘛。你唔係瞓覺嘅咩？仲未啊，我仲諗緊舞獅嘅事。半夜覺得肚餓，我諗你應該都仲喺度，所以咪攞啲點心嚟一齊食咯。嚟，你真係有心啊！今個月寶芝林發生咗好多事，如果冇你同小月幫我嘅話，我諗我都支持唔到。你放心啦，無論發生咩事，我都唔會抌低你一個人唔理嘅。好啦，你慢慢食啦，我翻入去先。好啊，早唞。哦，早唞。你點啊？吉親手指啫，唔緊要噶，你翻去休息啦。仲話唔緊要，流咁多血。
我諗應該冇事㗎啦。你係咪仲忘記唔到我啊？你講乜嘢啊？我知道你心入面仲有我嘅。我翻入去啦。早唞。原來係咁啊！咁點做啊？係啦，阿歡啊，弊啦，大件事啦，大件事啦！咩事咁緊張啊？哎呀，你睇下，嚇點會咁噶？另一隻啦，另外一隻啊，冇事啊！哎呀，點算啊？過2日就要舞獅噶啦！到底係邊個做兩隻獅就淨係展蘭一隻，分明係針對某啲人啦。小月啊，你係咪得罪咗啲咩人啊？我都唔知道啊！做咩啊？發生咩事啊？點解咁噶？我去睇下有咩辦法補救。大師兄，大師兄，你估得冇錯，係我做嘅，係我剪爛佢隻獅嘅。點解？因為我妒忌佢，我妒忌佢係你妻子，佢有名分而我冇。你心入面明明仲有我嘅，你點解唔認啊？我冇。喂，你唔好自己呃自己啦！唔好再咁樣啦。係我唔啱，我太自私，太任性。太過中意你啦，你鬧我啦，大師兄。喂，恭喜你喎，朱玉榮！聽日咧你就可以出去噶啦。唔好講啦，我真係煩死啦！可以留喺度多幾日就好啦。喂，我真係唔明啊！你坐監坐上癮啊？誒，哥啊，我同你講啦，我一定要去務監倉度見惠康一面㗎。我真係唔明白啦，點解你一定要去務監倉見嗰個和尚啊？因為佢對我有恩咯，我想喺佢被槍斃之前見到最後一面啊。哦，你想去務監倉啊？除非你殺人啦。如果你殺咗人，你一定可以調過去啊。得，我淨係識得殺豬，我唔識得殺人㗎嘛。除咗殺人，冇第啲辦法嘅咩？再諗下吓。諗到啦！點啊？有一個既嚴重又唔使殺人嘅罪，保證你可以調過去啊！係乜嘢啊？屠獄啊！龍哥，你真係醒目，真係好聰明㗎，好辦法。屠獄，諗辦法屠獄。人嚟啊！人嚟啊！隨便乜辦住咩啊？有人發羊吊啊！開門。喺嗰邊啊！朱榮，你冇事啊嘛？大夫，你擺完麥未啊？你唔使食飯啫，我哋要嘅。快噶啦！好啦，你慢班，我哋去食飯。你哋唔使睇實佢個咩？驚咩？佢都不省人事啦。行啦。佢到底咩病咧？脈象一啲都睇唔出嘅。你梗係睇唔出啦。
因為我根本就冇病。食飯啦！好。哇，兄弟，你老婆又送飯嚟啊，真係幸福啊！嚟啊，攞碗飯嚟啊，叫馬波一齊過嚟啊！哦，好。估唔到，原來屠肉咁簡單啫喎！我屠肉嘅目的係要佢哋再拉我翻入去啊嘛！哎呦，呢啲上，喂，有人收走啊！有人屠肉啊！有人屠肉啊！唔好緊張，唔好緊張，我屠肉失敗，你拉翻我去坐監啦！我會盡全力配合你哋嘅，多謝啊！唔好緊張，唔好緊張，唔使緊張啊！我落翻嚟啊！快啲翻去啦，唔係又俾師傅鬧噶啦！知道啦。有個人喺度。阿蘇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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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做咩瞓喺度啊？阿蘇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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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我已經唔係寶芝林嘅人啦，你做咩仲捉住我啊？你唔講清楚，我係唔會放你走噶。阿蘇啊，我哋都係寶芝林嘅人，有咩事可以同你講噶？我唔配做寶芝林嘅人，我唔係咩武術奇才，我根本就唔識武功，我唔配做黃飛鴻嘅徒弟，唔配做黃飛鴻嘅徒弟啊！有咩緊要啫？你武功唔掂嘅事，我哋早就知噶啦。你哋知道？你哋加埋嚟呃我嘅。我哋大家都想俾啲自尊你，希望你多啲自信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係個冇用嘅人。係啊，你係冇用嘅。張英啊，你做乜嘢啊？我要打醒佢啊！我要佢面對現實啊！用盡你嘅力量，同我打過。阿蘇，阿蘇，起身，起身同我打過。起身啊！冇啊！唔好話自己冇用，起身同我打。起身啊，阿蘇！冇，我唔打。阿蘇啊！阿蘇，阿蘇！夠啦！你想打死佢咩？我諗你而家應該知道邊個只係真正嘅你。失敗唔緊要，邊個冇失敗過啊？最重要嘅係你自己知道點解會失敗，仲要由跌低嘅地方企翻起身。我哋走。黃老闆，恭喜晒，恭喜晒，恭喜晒！太趕啦，我驚呢隻詩做得唔好啊，點算啊？唔使擔心噶。嚟。
嚟，小心啊！歡哥，準備好未啊？時間差唔多噶啦噃。黃老闆，你放心啦，隨時可以開始。嚟，我哋開始。阿七，唔理同我點樣，我都要提醒你，呢場舞獅表演係掛住寶芝林嘅招牌。我雖然辭咗緝毒隊嘅工作，但我仲係寶芝林嘅人。好啦，大家都俾啲心機好冇？好。嚟。真不愧係寶芝林嘅人，頭先我仲以為出咗咩事添，真係驚險刺激啊！精彩精彩！我係特登嘅，俾大家啲驚喜啊嘛！係啊！好，大家請入去飲杯茶啦！啊！好，黃老闆，你上去先啦，我哋好快嚟。好，請。阿歡啊，你冇嘢嘛？我冇嘢，你係專登嘅，我冇，係咪你？唔係我啊！好功夫，好功夫，真係不愧係我師兄啊！唔使你讚我，我哋嘅事考慮成點啊？蛇鼠一窩，我冇做過對唔住寶芝林嘅事。你當我係傻瓜？你睇啊，佢哋都唔信你啊！佢仲喺度猶豫。佢呢個人我最清楚，最重義氣，佢遲早都會翻嚟我身邊嘅。我驚佢對寶芝林都有情意。佢同梁寬之間矛盾越大，寶芝林佢都唔會留得幾耐嘅啦。仲要等幾耐啊？咁就好難講。我哋仲要做翻一件事，幫下佢嘅。呢位大叔，請問你揾邊個啊？啊，我係嚟揾阿蘇噶，我係佢阿爹啊。
各位大哥大姐，阿蘇喺寶芝林受到各位咁細心嘅照顧，我真係好感激你哋啊！呢兩隻雞咧係我由湖南帶嚟㗎，唔嫌棄嘅就收咗佢啦嚇！嚟，好，多謝。細伯，你睇下戲啦。少少心意啫嚇。啊，請坐。係坐。外沖壺茶。唔使啊！請坐啦。咦，阿蘇咧？細伯，阿蘇出去幫人睇病，仲未翻嚟啊？係啊。咁啊，唔緊要，我就坐喺呢度等佢翻嚟啦嚇。你哋做嘢啦，去做嘢啦嚇，唔使招呼我噶啦嚇。請坐。坐先啦。坐。得啦。而家點算啊？哎呀，我都唔知啊。我哋盡快揾阿蘇翻嚟，唔好俾佢爹知道佢出咗事。廢話。佛山咁大，去邊度揾啊？廢話。不如我上次見到佢嗰度，再揾下佢啊。好啊，咁我應付佢阿爹。行啦，快啲。細伯啊，你坐下先啦，阿蘇好快就翻嚟噶啦。唔使急。阿蘇間房喺邊度啊？我入去間房等佢啊。好啊，我帶你去啊。好啊。嚟啊。得啦，等我嚟啦。我嚟。呢邊啦。仲未請教姑娘尊姓大名啊？細伯啊，我叫艾麗絲。原來你就係艾麗絲啊！哎呀，阿蘇寫信俾我嗰陣咧，成日都提起你個名噶。咁佢有冇講我壞話？冇。佢話你生得好靚，人又善良，對佢咧又好照顧。艾麗絲啊，我嗰個傻仔有冇俾咩麻煩你哋啊？梗係冇啦，你唔使擔心。其實咧，阿蘇佢唔蠢嘅，如果佢蠢，又點會做到寶芝林嘅大夫喎？佢好勤力，又好上進。咁就好啦。我就係驚佢硬頸，唔聽話，有自以為是。唔會。如果佢有咩地方做得唔啱嘅，你就即管幫我鬧下佢，唔使客氣噶。鬧佢就對佢好啫嘛。如果唔鬧咧，就打佢。細伯啊，你嚴重啦。係啦，呢間房就阿蘇噶啦，入去。哎呀，呢個地方真係好啊，環境又唔錯喎。阿蘇佢真係有福氣啊！咦？哎呀，嗰鋪咪係我俾佢嘅栗子樹苗？係啊。哎呀，你睇下，發芽啦！佢發芽啦，真係發咗芽啊！當初阿蘇同我哋講嗰陣，我哋仲話係爛樹枝添，估唔到佢而家真係發芽喎。阿爹，阿蘇，乖仔，你點會搞成咁噶？爹，乖仔，乖仔，冇事啦，冇事啦，唔好喊，阿姐，飲杯水啊！飲水啊！乖仔啊，點解你塊面搞成咁噶？係咪同人哋打交啊？唔係同人哋打交，係俾人哋打。佢哋頭先話你去咗出診噶，點解要咁噶？係去咗出診啊！塊面嘅傷係因為阿蘇同班師兄練功唔小心俾佢哋打傷啫。世伯啊，你有所不知啦，我哋練功嗰陣係好認真嘅，拳來腳往，難免會受傷嘅。原來係咁樣。哎呀，我唔記得咗添。你寫信話俾我知，話你同你大師兄梁寬習武，佢話你好有天分，同其他師弟比武，仲打贏佢哋添。係啊，阿蘇嗰次幾威水啊！嚟，你學咗啲咩功夫，耍俾阿爹睇下。
等阿爹開下眼界啊！嚇！哎呀，世伯啊，你有所不知啦，阿蘇嘅醫術比起佢嘅武功仲犀利啊！喺佛山呢一度，佢係唯一一個得到黃師傅傳授醫學嘅弟子，所以佛山呢一度佢個名真係可以話係無人不知、無人不曉嘅。艾莉絲，你唔好讚佢啦。冇啊，呢個係事實啊！爹，我幫你把脈啊！我都冇病，唔緊要嘅，冇病都可以把脈噶嘛，都可以調理下嘅。係啊，就俾佢睇下啦，難得佢係個好大夫嘛。咁好啦，乖仔啊，阿爹呢副老骨頭點樣啊？點啊？爹，係咪有毛病啊？你平時係咪成日都覺得口乾㗎？係啊，我成日都要飲水㗎，但係飲極都口乾喎。你係氣虛，冇咩大問題嘅。通常人年紀大咗都會咁樣嘅，只要用北芪、紅棗、甘草一齊煎水服食，咁樣就可以調理到㗎啦。平時都可以飲㗎。我而家即刻去幫你執藥啊嚇！唔使急喎，阿蘇，好快翻嘅啫，等我啊！世伯啊，你見啊，阿蘇真係一個好出色嘅大夫嚟㗎。艾莉絲啊，我有一件事想求下你㗎。世伯，使乜咁客氣啊？有咩事你講啊？唉，我呢個傻仔，佢唔識得講大話㗎，佢塊面嘅瘀傷，佢嘅表情，佢嘅眼神都呃唔到我㗎。佢係我個仔嚟㗎嘛，我點會唔知道佢有咩本事啊？世伯，你唔好咁講啦，阿蘇佢真係好認真㗎。我唔奢望佢有啲咩大成就，我只係希望佢能夠踏踏實實咁做一個有用嘅人。你放心啦，佢一定會嘅。我呢個仔佢好蠢噶，有時得罪咗人都唔知道。艾莉絲啊，我求下你，你一定要幫我好好睇實佢啊，唔好俾佢再闖禍啦。世伯，你放心啦，我應承你，我會好好咁樣照顧佢，絕對唔會俾任何人蝦佢。係咁，我要多謝你啊，艾莉絲。快啲起身啦！我點受得起啊？起身啦！多謝你啊，多謝你。起身，坐。多謝你啊！世伯，點解唔住多幾日，咁快就走啊？鄉下仲有啲事做，我見完個仔知道冇事，我就放心啦。我走啦。
唔騷擾你哋啦。大叔啊，呢兩樽鐵打酒係我哋寶芝林自製噶，功效幾好噶。你咧帶兩樽翻去啦。唔使，我個仔喺寶芝林啦，已經有食有住，唉，咁點得啊？你唔好咁客氣啦。係啦，阿姐你攞去啦。咁就多謝大家啦。唔使客氣。老張、艾麗絲，你翻去啦，唔使送啦，等我送阿爹去車站就得噶啦。係咯，多謝你哋啊。阿叔啊，唔好咁樣。你老人家要好好保重啊！多謝，好好保重啊！阿麗絲啊，以後就麻煩你啦。你放心啦，我知道噶啦。阿姐，我哋行啦。咁慢行啦，再見啦，再見，大叔再見啦，唔使心啦。再見。好啦，你翻去啦，我自己去車站就得噶啦。你哋藥鋪仲有好多嘢要做噶。阿姐唔緊要啦，我送你啊。哎呀，你翻去啦，阿爹要走啦。阿素啊，你喺寶芝林要好好學習，唔好怕辛苦。做任何事都要謙虛啲，要聽師兄嘅話，千祈唔好任性啊！阿姐，你放心啦，我知道噶啦。阿爹咧，唔使你做咩武術宗師，乜嘢偉人，只要你能夠踏實啲，做一個有用嘅人，阿爹就開心噶啦。阿姐，我會永遠記住你講嘅嘢嘅，你要好好保重啊！好啦，我走啦，你翻嚟啦，翻嚟啦，阿姐。阿姐，我對你唔住，係我冇用。其實我唔係好似艾麗絲講咁樣，我唔係啲咩武學奇才，我武功一啲都唔好。嗰次比武我會贏，係佢哋特登輸俾我嘅啫，係我傻。以為自己嘅武功好犀利，周圍去幫人出頭，你各位師兄添咗好多麻煩。我知道錯啦。起身，快啲起身。要做一個有用嘅人，唔一定要學習武功嘅。只要你能夠好好咁樣學醫，濟世為懷，都一樣可以造福人民、光宗耀祖嘅。我知道啦。好啦，唔好喊啦，翻嚟啦，好好做人啊。我會噶啦。我走啦，你要保重啊。翻嚟啦，翻嚟啦。阿姐，我一定會好好咁做人嘅。賣報紙啊！先生賣報紙啊！全鎮嗱，我會話你知，雖然我武功差過你，但係我仍然係寶芝林嘅弟子。算啦，我係個有用嘅人，阿爹知道，寶芝林知道，我自己知道咪得咧。係阿蘇啊！寶芝林嗰個啊？如果佢話俾寶芝林嘅人知，咁就弊噶啦。喂，你頭先見到乜嘢？頭先你見到我啊？我問你，你頭先究竟見到乜嘢啊？我見到你同人傾緊偈啊嘛，所以我咪冇打擾你咯。好啦，我話俾你知啦，我唔係一個冇用嘅人。我雖然武功好差，但我仍然係寶芝林嘅弟子，仍然係黃飛鴻嘅徒弟。你唔明啊？你明唔明都好啦，我仍然係寶芝林嘅弟子，仍然係黃飛鴻嘅徒弟。再見。
車站都閂門啦，點解阿蘇仲未翻嘅？係啦，我哋揾佢，佢又翻咗嚟。到我哋翻嚟啦，佢又走咗啦。唉，佢呢個人好頑固噶，可能仲未諗通。佢阿爹要走，佢跟埋走啩？喂，你咪同佢阿爹講咗啲咩啊？又刺激到佢啊？我梗係冇啦，我仲一直讚佢醫術高明添啊！佢阿爹聽到之後都唔知幾開心。我諗佢可能係同佢阿爹一齊翻鄉下嘅啫，大家唔使咁擔心。冇可能，佢就算翻鄉下，都應該同大家講聲。老張，老張，搵到阿蘇未啊？未啊，阿七啊，佢嚟搵你噶。七爺，賭場有人嚟搗亂啊！我大哥仲俾人打傷咗。我有啲事，你走先。計利斯，有阿蘇嘅消息通知我。哦。你講，佢已經病毒攻心，冇得救啦！你講乜嘢？你救唔到佢，你唔使旨意離開呢一度。唔係我唔想救佢，實在係冇辦法啦。藍英，你點解要打暈我啊？點解要暈我喺呢度啊？你係咪識醫術噶？醫術？點解唔早啲去揾大夫啊？如果再遲少少，佢真係神仙都難救啊！廢話少講，佢而家點啊？我而家封咗佢幾個月度，令到啲毒素喺身體裏邊運行得慢啲。但係如果想醫翻好嘅，仲要食藥㗎。要食咩藥？你話俾我知，我即刻派人去買。紙筆，聽到未啊？我紙筆嚟。係。你聽住啊，牙刷蘇，只要你可以救翻佢，我可以放你翻去寶芝林嘅。你係咪講真㗎？快啲寫！揾執嘢，揾執嘢！快啲，快啲！喂，點啊？大夫仲未到嘅？哦，應該就到㗎。在佢啊！大哥，夠啦，師弟，快啲起身啦！佢傷咗藍英，我唔會放過佢嘅。咁佢傷咗5個兄弟，條數點計？都係因為你啫。做事唔好太絕啊！佢
咁就要睇下你點樣對我啦。呢件事就咁算數。好，我就俾面你，跟住放過佢。不過阿七，我哋嘅事仲未解決嘅。兩位大哥，我嚟探監㗎。哦，唔該。情況點啊？會成功調咗去務監倉㗎啦。係唔真㗎？咁你見到個和尚未啊？打聽到乜嘢啊？我根本就見唔到佢。點解啊？你唔係話佢喺務倉嘅咩？原來啲重犯啊，都係單獨囚禁嘅，所以我冇機會見到佢。哎呀，弊啦！咁你仲要白坐幾耐啊？我點知？今次係逃獄，至少1年2年，或者5年6年，或者7年8年、9年10年都有可能。主要係睇你之前有冇殺過人。哎呀，真係估唔到會弄假成真。事到如今，我諗唯有用秘密武器啦。乜嘢秘密武器啊？過嚟！做咩啊？你個口抽筋啊？過嚟！刑天錄。好，百發百中。天龍啊，你嘅技術進步咗唔少喎。都係老師你教導有方。而家嘅軍人大部分都用槍，識得用箭嘅越嚟越少啦。我就係中意佢帶啲粗獷嘅味道，好傳統。入嚟，再換過個箭靶。係，請過嚟呢邊。督軍大人，寶芝林嘅艾麗絲小姐嚟咗。艾麗絲？督軍大人，我冒昧嚟揾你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哦，唔會。天祿啊，你呢度有人客，今日就教到呢度啦，聽日再練。好多謝老師。啊，你哋幫我送老師翻去啊。係。艾麗絲啊，嚟，請坐。唔該。你每次嚟揾我，都係遇到啲麻煩嘅事喎。係啊，無事不登三寶殿，今次亦都唔例外。你今次又遇到咩麻煩啊？係寶芝林嘅事。寶芝林嘅事？呢排我都略有所聞，好似你哋幾個師兄弟呢排有啲不和。聽講朱玉榮已經離開咗寶芝林，失咗蹤。係啊，佢同梁寬有啲誤會，離開咗寶芝林，但係佢冇失蹤啊，佢喺監牢裏邊。佢犯咗咩事啊？佢入監牢係苦肉計。苦肉計？你記唔記得小月啊？我把自己藏在黑夜里，我让思念缱绻在风里，我把心情浇灌在雨里，我让缠绵去呼吸，我用心细想你，念你每一天，我把眼泪和你连成线，我用天空中向我的道歉，和夜一起沉淀。我把昨天尘封在今夜，我和今夜